今晚唔知煮乜，懶人救星嚟啦！冬瓜都可以整到好好送飯嘅餸喎。冬瓜淨係識煲湯，你走寶啦！咁樣煮啊，好食過煲湯10倍啊！吓，冬瓜唔煲湯，咁煮咩啊？等我教你啦，唔係你又走寶噶啦！你睇下啲冬瓜索晒啲咖喱汁，夾埋啲肉碎一齊食啊，真係超級好送飯啊！材料超簡單，屋企有冬瓜啦、肉碎啦就得噶啦，其他調味都唔使噶啦。爆香肉碎最簡單就係呢一步啦，1羹搞掂，唔使再加鹽。懶人最中意，加水煮幾分鐘，啲冬瓜咧就索晒啲咖喱汁，超級入味啊！未食都已經覺得好正啊！喂，未拍完啊，仲嚟偷我啲嘢食？你繼續拍啦，我幫你試味㗎咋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原來冬瓜同咖喱係咁夾噶，好食過薯仔啊！索晒啲汁，送飯一流啊！最緊要夠簡單，新手識整啊，一支正就搞掂晒啦。六姐，下次唔知煮咩咧，係咪問你先？唔使問我，過嚟南亞行個圈，好多快手醬同南洋嘅食材，分分鐘俾到你今晚食咩嘅靈感啊！想知道更多東南亞新口味，記得點讚關注南亞基哥啦！